試過乾蒸嘅啊，呢個好似係嘛老婆試過。嗱，見到有少少雪乾爭爭嗰種冇肉汁嗰種感覺，係啊，都淡嘅，係好食。呢嚿雞翼咧留翻俾個女啦，我唔食佢啦。咁啊食多嚿定鋪就唔會話就係搬晒啲薑走嘅。觀眾大家好啊，又嚟到晏晝啦，係啊！上一集咧，我哋喺上晝拍嘅，而家咧又到晏晝，而家晏晝4點半。咁啊，老婆啱先打電話俾我，佢話屋企已經冇晒餸啦。咁我成日買餸啦嚇，有觀眾可能會話唔係啊，其實咧啱啱過去星期六日咧，我哋喺屋企就係咁瞓咗2日，因為實在太大雨啦。咁啊，屋企該食嘅咧食到乾淨淨，得翻幾隻薯仔啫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又去龍津路市場買菜。咁啊，呢啲就真係我哋嘅生活嚟嘅，而不是做個樣俾大家睇嘅。咁啊，我哋去前邊飲茶先，就會前邊嘅又一間茶店軒飲茶嘅。咁啊，飲茶食飯直落。有睇上一集嘅觀眾咧，我哋咪去到最後睇見嗰個人哋嗰個雲吞麵嘅，咁其實係冇食嘅，因為我哋已經實在食唔落，包括嗰個豬潤腸粉都係咧。阿雷生咧就叫咗20蚊，咁啊佢話。老細送上嚟嘅時候咧，已經咁大份啦，我哋已經食到飽晒啦。咁啊，就最尾其實食剩少少嘅嚇。嗰陣確實真係非常之飽。咁啊之後咧，我一路都冇食嘢啦，就到依家。咁啊而家就梗係肚餓啦。咁所以咧，老婆話買餸，我話不如去食啲嘢先啦。至於我咧就醒啦，叫咗老婆去攞位先，就喺前邊嘅啫。我哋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。喺呢度啦，原來係咁嘅喎，嗰度寫住又一間茶點軒，電梯直上3樓，我都係第一次喺呢個門口入啊。通常咧都喺嗰度入嘅，咁啊今日試下喺呢度入。哦，原來呢度有電梯嘅，咁又方便喎。平時咧我哋行手扶梯上咧好麻煩嘅，咁啊再嚟星期一到星期五晏晝2點鐘之後正價點心6.8折，正啊！上咗嚟茶樓呢度啊，真係快啦！而家5點鐘都未夠，咁啊餐廳客人就當然並不太多㗎啦。我哋係會飲茶食飯加埋一齊嘅，咁同埋咧有一間茶店咧，咁多間分店裏邊咧，我哋應該係去過3間定4間嘅，呢間係嚟得最多嘅，因為我認為咧咁多間又一間茶點軒裏邊咧，呢個係算坐得比較舒服㗎。仲有啲窗口位，不過窗口位卡座咧就會收翻3個人嘅茶位錢咯。佢都係揀翻個2人座咯。咁正如先頭喺樓下所講咧，佢哋嘅點心咧而家咧係6.8折嘅。咁我哋會飲茶食飯加埋一齊啦。先頭都講過啦，因為咧好肚餓，我依家係咁啊，睇下有咩食先啦。人哋餐廳咧係寫得好清楚啊，呢啲咪均真咯。卡座不足3位，按3位計算，3位以上除外。咁啊淨飲啊10蚊，咁啊然之後咧就點心價格全部寫晒喺呢度。咁再嚟咧仲有天特價，今日係星期一，與眾不同嘅蒸粽，呢個我想食啊，夠飽啊嘛。咁同埋咧佢哋嘅分店有咁多嘅。我哋去過中山七姐，而家呢度啦，環市東我屋企附近啦，寶業路去過嘅，咁同埋仲有公園前嗰度都有間，但係佢呢度冇寫咯。通常咧我哋點嘅特價嘢食咧都係會咁嘅 ，A、B、C 3款點心選擇咯，咁啊通常可能會 A、B 啊、B、C 啊咁樣砌嘅，咁啊 A 啊有意粉添啊，炒飯啊、炒牛河啊各種都有嘅。咁我係想叫個炒飯或者意粉嗰啲啊，睇情況啊，因為咧都係要阿夫人嚟做決定嘅。咁啊 B 嘅話咧，其實佢哋啲鳳爪都幾好㗎嚇。咁啊腐皮卷啊各種都有咯。其實咧好多客人咧都會好似我哋咁點嘅點心嘅。咁啊以前同個女嚟咧食游鹽水，梗係食個炒意粉啦。又或者係喺蜂巢炸芋角都可以試下嚇。
艇仔粥啊、粥啊，各種都會有㗎啦，好抵食㗎。咁甚至乎如果個女嚟咧，仲會叫埋呢啲煎蘿蔔糕啊、薑汁煎軟糕啊，都會有嘅。煎韭菜餃啊，都好好食嘅。因為我而家特別肚餓咧，其實我係想叫啲菜又或者碟頭飯嘅。咁呢啲咧就應該未必會叫啊。咁但係嗱，如果我哋要食辣菜啊，我哋食過嘅，其實幾好嘅呢個係啊。咁但係咧呢啲就唔係點心，就唔會再打折㗎咯。面前呢啲點心咧，今日就可能未到嘅。仲有個豬紅湯都好似幾好喎，牛腩啫腸粉又有。呢邊咧就密密麻麻、眼花繚亂嘅菜式啊，點菜又有啦，寫晒價錢喺度，53蚊，碌我最貴啦。仲有黑椒牛仔骨63，最貴咯，眼花繚亂啊！呢啲就真係，甚至乎咖喱黃大蝦又有，超正嘅。咁我係想叫個白飯嘅，甚至乎仲有特價嘅喎。今日星期一係泰汁香脆魚片30蚊咋，涼瓜炒牛肉38咋，叫個白飯咁都幾好㗎。原來呢個烤魚係63，佢真係有個爐烤住咁樣送上嚟㗎。如果咧烤完魚咧，仲可以加啲蔬菜落去啦，係咪？呢係炒菜嘅，28蚊一份，其實幾好啊！每種做法都有，通菜、蝦醬通菜啊，仲有美極蝦38蚊嘅。我喺昌崗嗰間分店啊，寶業路嗰間分店咧食過，佢哋嘅碟頭飯都幾好嘅，不過唔知點解我而家揾唔到。呢度燒鵝飯32蚊，白切雞飯30蚊，叉燒飯28蚊，又或者燒味雙拼38，幾款肉丁都幾好嘅，夠飽嘛。而家仲多咗個撈起竹篙粉喎，15蚊咋。上邊有炒牛河啊，26嘅，真係眼花繚亂。等埋老婆嚟先至落單啦，係咪先？等一等，忍多陣。咁慘啊！嗱，老婆嚟咗啦，咁喺我強烈要求之下咧，食多啲脆皮燒雞，非常好。佢咧就喺度決定緊食咩啦。我哋咧就會點一個啲套餐 A、B 套餐，再加埋一個燒雞，燒雞係58蚊啊，再加埋一個蝦，到時加個白飯咁咪得啦。單啦，佢哋呢度咧仲係用呢種功夫茶，即係自己沖自己飲嘅。因為個好處係咩咧？就係嫌啲茶水太濃咧，咁你咪可以加啲滾水落去咯，係咪？嗰啲貴啲啊？唔係，呢度貴啲。呢度都係一樣嘅，全部都係用呢種茶㗎，但係就卡座咧就要收3個人嘅錢，佢嗰度有寫住，係嘥咗個茶位啊，都冇嘅，都點講咧？茶位6蚊㗎，都如果2蚊咁啊坐嗰度㗎啦，2蚊啫嘛，係啊，我冇必要坐呢度啊嘛，係啊。啱啱夠5點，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，就係第一份送上嚟嘅套餐裡面的煎餃，正啦，夠大隻，佢哋呢度就係啊，就唔係嗰啲好細隻嘅煎餃嚟嘅。差唔多到夏天咧，我哋會多啲嚟呢啲茶樓啊、飲茶啊咁嘅。之前都講過啦，最緊要係咩咧？最緊要冷氣夠，呢度嘅冷氣絕對唔會令你失望。到時候咧，呢度會更火爆嘅，食煎餃。小學生放學都係嚟呢度同阿爺阿嫲食飯飲茶嘅，但係好過麥當勞咧，有啲仲喺度做功課。我哋3個人等得機食，係啊，我哋呢2日咧喺屋企落雨，咁食咩？除咗我去拜山咧，拜山嘅食拜山餸啦之外咧，叫咩咧？食 pizza 同埋肯德基，成嚿水啊使係嘛？有特價嘅喎，係啊。自己行過攞咋？如果堂食就唔知。仲要唔叫汽水喎？冇叫飲。係啊，唔叫嘢飲喎。佢呢度上餸都快啊！而家等咗幾分鐘，10分鐘、15分鐘，咁上到第一碟煎餃。中意佢哋啲煎餃咧，就係特較大隻嗰啲固之然啦，呢啲咁大隻。肌肉嘅比例又好啊，韭菜嘅比例又夠多。同埋最緊要咧，油唔算太多，係咪？有啲好多油嘅，大家見到我咧喺條片度咧講2句嗰啲咧，就知道好打極都有鹹嘅。呢啲咧就又一間茶店面嚟完，我都唔知嚟第幾次拍嘅。
有冇嘅5、6次咧，5、6次平時就算唔拍都會嚟嘅，少量嗰啲油合理。呢個套餐係幾錢話？24定29，29蚊咁啊，即係15蚊啦，大家當係嚇。裏邊咧帶有少少芫茜味，如果唔中意食芫茜嘅觀眾咧，就要留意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女咧係唔中意食韭菜，我幫佢食。脆卜卜。之後咧就係一輪關於蝦嘅食物啦。咁呢個都係套餐裏邊嘅。你又當係15蚊啦。即係29蚊嗰個咧隨意啦。呢個咧就38蚊成一碟嘅，就咁樣樣。呢個係茄汁大蝦，好似叫做。我先係咩嘅？我美極大蝦。我試下呢個先啦。咁樣嘅喎，有粒大蝦喺上邊。相比蝦餃，我就更多想試下呢個啦。蝦餃咧就真係要食啲貴啲嘅餐廳可能會好啲。我食過咁多啦，大家都見啦。咁所以咧燒賣咧就冇咁容易踩雷咧。咁樣起碼有粒大蝦。同埋咧燒賣咧，我好擔心佢好唔中意咧就係咩？佢裏邊放得太大嚿嘅豬肉，又或者啲肉咧係好大嚿。佢呢度或多或少都會有啊，但係就唔算好嚴重。恰到好處咯，係，都可以試過乾蒸，試下呢個，好似係嘛老婆試過，見到有少少蒜蓉，好食啊，脆嘅都，下邊仲有啲脆脆添啊，脆反而仲好食，唔係都好食，都唔算多油啊，而家睇嘢係夠入味係嘛，試下先，豬肉係爽。係喎，哇，好做！做得呢種蝦咧，肯定唔會用話嗰啲好靚嗰啲蝦，但係咧唔代表唔新鮮啊！佢係點咧？靚嗰啲咧就個殼會硬啲嘅，做得呢味咧個殼咧就相對冇咁硬。但係換嚟個好處咧，你就可以食晒佢成隻蝦等晒落口食咁啦，係啊，好似啊，手都唔使用，而且有啲咧都幾大隻喎，好似呢個咁樣，同埋佢已經開咗蝦背，蝦背，幾好啊真係30蚊，38蚊啊，38蚊嘅呀，炒個菜都要，係啊，炒個油菜都28啦，同埋個女中意啊嘛，我又中意啊，蝦乾都，其實都幾好食啊，啖肉啊，又有肉汁都可以啊，至於我就食蝦，食剩啲留翻俾個女咧。仲有燒雞。仲有燒雞味道。成隻燒雞。好似食過佢哋啲燒雞啊！哇，啱新鮮熱辣送上嚟嘅燒雞啊！啱擺低，我哋仲喺度講緊燒雞啊！貼埋啲先啦，呢啲。不過咧就張台係細啲啦。只要我繼續食埋隻蝦先啦，隻蝦好食嘅，唔算太鹹。我接受到可以再鹹少少。都唔會話乾爭嗰種冇肉汁嗰種感覺，係啊，都淡淡嘅，係冇錯。30幾蚊。同埋先頭食嗰隻咧就軟啲嘅，呢隻都殼都幾硬其實，因為所以咧佢咧就要落手剝啦。可能真係大競爭啦，呢個人士係咩原因咧？如果舊年差唔多時候咧，我同你講真係好滿座喎，老婆喺度講緊，附近確實係好大競爭，係啊。如果講到飲茶咧，第一個龍津路，第二個咧就係呢度附近，我哋都算比較熟悉啊。不過其實呢度都算龍津路嘅，都係龍津路雙端啊。附近飲茶競爭大到你難以想像嘅，咩價位都有，貴又有，平嘅有，再平嘅都有，一蝦又夠新鮮，冇錯。唔係水蝦，水蝦啲肉佢唔霉嘅啲肉，又一脆卜卜。老婆就話每樣味道都平衡得好好，又唔會話夾硬攞嗰啲酸啊、鹹啊、甜啊嚟冚住啲蝦嗰啲味。酒樓88，咁啊冇咁多貴啊，68啦，擺盤會靚啲嘅，一定係我保證。多兩隻都未必，都未必。啖到味道已經忍唔住試下個燒雞啊！先頭我哋研究過係燒，你啲係雞翼，係咪？特別燶啊嘛，咁咪燒㗎咯。我就食啲雞胸啦，邊嚿雞胸啊？呢嚿啦嚇，呢
呢啲啊我最愛。哇！你喺百度啲嗰個皮又薄嘅喎嚇，唔算好肥喎，係咪？雞胸肉都可以肥㗎。嗱，如果雞胸肉都好食咧，隻雞咧就難食極都有限㗎啦。等我試下係咪先？冇想象中咁鹹，同埋咧最精彩咧就係個皮啊，脆卜卜嘅。咁啊加埋呢個泰汁咧，好好喎。咁啊可能係配呢嚿先好嘅啫嚇，冇點錯呢個，冇點錯啊！58蚊大雞，周人食雞啊，梗係零舍高要求咯。你想食靚雞係咪？係，肯定係白切嘅，係咯。但係亦都冇可能會有咁嘅價錢，係咪？白切就88，起碼咧，即係睇咗啦。佢哋呢度都有白切雞，118蚊一隻。佢都有嗰種炭香蒜香嗰種味，但係又唔算好濃好濃。佢唔係攞嚟話遮住佢嗰啲雪藏味啊！嗱，有燒雞你話係新鮮咧，咪應該都機會好微啊！應該都係雪藏嘅，但係咧佢唔會話好勁好勁嗰啲雪藏味，而且仲有汁添。老婆喺度研究緊。有肉汁。呢個係脆。係。哇！呢個好食。老婆仲話好似喺度食緊乳鴿咁喎，我繼續食埋呢嚿。接落嚟一白飯到啦，咁有愛心喎。其實我唔記得咗，係啊，佢哋係用呢一種嘅，唔記得咗，真唔記得咗，諗唔到咁大份嘅，早知要一份就算啦，都唔緊要。佢係蒸飯呢種啊，所以咧送上嚟咧係需要少少時間嘅。咁啊，我正想開始食燒雞嘅時候咧，個白飯到咗啦，咁啊擺咗喺我面前先啦，等我揀到嚿好食嘅啦，呢嚿啦。呢嚿啊，係咪都有肉汁？唔係話嗰種好似煮熟咗好耐嗰種㗎嘛。個台面已經完全等唔落啦嚇。食係啊，一碗一碗食啦，剩低嗰啲留翻俾個女啊，佢食到嘅佢好大食嘅，係一碗啊咁啊！下次各位觀眾翻嚟，如果食白飯咧，就千祈唔好好似我哋咁啦。而家成個加嚟出邊兩碗有啊，而且佢係蒸飯嚟㗎，有羹嘅。翻嗰陣咧，靚仔咧，佢已經話我幫你叫佢快啲咁噶啦。咁我奇怪啦，唔通話咁大嘅餐廳飯都未煮好咁？原來係蒸嘅，完全唔記得咗啊！我可以食多啲。哦，啲米都幾靚啊！佢蒸飯啲米又幾好。佢就成盤嚟啦，我啊挖翻個啲嚿雞肉出嚟先。哇！唔記得幾錢喎個飯。都唔係貴嘅，我記得係試下呢個雞。嗱，我啱先係食咗嗰嚿嘅，我會形容佢叫咩？皮脆肉滑啊，雞胸係唔滑㗎。先頭我揀嗰個部位真係皮脆肉滑，揀嚿雞翼食下。呢嚿會唔會炸得好燶咧？好硬咧？唔知啊。佢條味都幾好。兩隻點都幾香啊！攞去後邊啦呢個。好脆嘅雞翼，但係又唔係話好似炸到快餐店嗰種嘅喎，都係有肉汁嘅雞翼，好瘦噶嘛，係咪？呢個部位都好嘅，係都有少少肥，但係咧唔會好硬好硬。不過調味係有嘅，但係唔算話好鹹咯，好克制。都係配白飯好嘅，因為冇食過飯係嘛？食埋先頭咧，我哋咪話仲會有嗰啲叫做排骨鳳爪排骨飯嘅，就係將啲鳳爪排骨擺喺上邊嘅，好似仲有條菜嘅，我唔係好記得啦，都抵食㗎，係啊，30蚊嚇，即係我講鳳爪排骨飯啊嚇，都抵食㗎，仲有燒味飯都係咯，好食。呢嚿雞翼咧留翻俾個女啦，我啊唔食佢啦，咁啊食多嚿。呢啲位置啊嚇，呢啲位置都滑嘅，同埋咧呢啲位置個雞皮都好食嘅。而家差唔多夠6點啦，咁我哋咧又埋咗單啊，又係啱啱好150蚊不到，超抵食3個人嘅份量。落嚟咧就又要去市場買餸啊，咁啊正如先頭所講啦，點解早兩集先至去市場買餸咧？其實唔係嘅。我最記得就係我哋上一次嚟龍津路買完餸之後咧，就落大雨啦，幾乎未停過啊！今朝都仲有少少啊，後尾中午先至出翻熱頭嗰陣咧，大家都應該記得㗎啦。咁啊，有人屋企咧乜鬼都食晒啦，而家又要去買咯。咁梗係龍津路市場咧，係咪個女㗎啦？咁啊，3個人份量喎，幾好啊嚇！係啊，一大盒。
好過兩餸飯啦嚇。多人喎，原來都唔係我啱先講嘅咁啊，因為而家已經夠6點㗎啦。包括呢邊都係咧，咁佢哋呢度咧都係有房間嘅，但係就不多，都主要係以呢種咧2人台、3人台居多咯。茶樓咧經營時間咧就係朝頭早7點到夜晚10點嘅，幾乎係全日茶市咁滯嘅啦。係公㗎。其實喺公園前嗰間咧，中午好多後生仔去食㗎，我去過一次，平啊嘛，係嘛？而家即係揾錢艱難，梗係又想坐得舒服啲，又想食得好少少，又唔想食得咁隨便，咪嚟呢度試下啦。不過我講嘅公園前嗰間其實一樣嘅。又嚟到收工時間啦，條路行人又越嚟越多，同今朝中午經過嘅時候咧，而家梗係冇咁熱㗎啦，都係落雨天、陰天咁嗰種感覺咯。不過今朝停咗雨之後咧，就真係冇再落過，希望咧停埋今次之後就冇乜雨啦。你又會經過呢個楊濤廣場啊，過去入去市場啊。我諗以後都係會咁樣嘅。每次經過咧就發掘下，諗下嗰個餐廳要唔要下次去試下咁嗰種咯。咁啊，大家樂就大家樂定大快活啊嗰度。大家樂咧就應該唔會試嘅。市場咧越睇越有味道，因為好多樹木。以前咧煙廠嘅時候咧，應該啲樹木都會喺度㗎。即係整煙仔嗰陣咧，咁而家都仲保留到咧。廣州咧榕樹係好緊要噶嘛。咁到夜晚黑咧，呢個區域咧係會有有時會有啲 show 睇啊。可能到5·1節嘅時候咧，都幾熱鬧嘅。呢條影片咧係好有可能喺5·1節前，直無耐啦嗰幾日咧就播放嘅。咁到時大家睇呢條影片嘅時候咧，可以規劃一下5·1節。翻嚟廣州遊玩嘅話，咁去邊咧？呢度係一個好去處。咁同埋咧，今朝咧我就同嗰幾位觀眾，嗰2位觀眾咧，咁阿雷生咧，佢就話佢試過嗰個食雞嗰間啦，唔好開人名啊，爭啲講咗添。佢話比想像中差。可能佢要求高啦嚇，我唔知，我未去食過。基本上佢就咁樣反饋翻出嚟啦。麵包店又開咗張喎，睇住佢裝修嘅，係咪今日開張咧？唔知啊嚇，好多人排隊喎。下次有機會試下叫碧翠魚，好名啊！呢個係大排檔，仲要增設午市添，好多人喎。啱啱夠6點嘅依家，都坐到咁喎，好犀利喎！下次揾機會試下，飲啤酒，番鬼涼茶咪即啤酒咯，係嘛？隔離呢度有大排檔，呢度係食木蝦嘅，啲擺出嚟啲生意咪好咯。你可以坐喺出邊㗎嘛，係又冇塵啦。半戶外咁樣，又唔會話有車過，你唔需要擔心啊嘛。有車過就係好食好食啫，咁始終有人唔中意㗎嘛。咁仲有嗱嗰個，我睇嗰個社交媒體咧，啊黃色嗰個閃一閃啊嗰間咧，好受嗰啲後生仔歡迎㗎喎，唔知啊。咁㗎噃。係唔平嘅鋪租，地鐵隔離啊！呢個係進財位啊，黃師傅括號香港咁嘅喎。究竟香港有冇呢個餐廳咧？香港觀眾告訴我啦。咁喺呢度行翻出去咧，就係土興巷啊！唔使排隊啊，咁難得熱啊，天氣熱啊！係啊，天氣熱嘅食粥就少啲咁多人嘅，始終都。如果你話
天氣凍嗰陣，一早4點半嚟攞位，係啊，咁啊再嚟就有呢個孖腸兄弟腸仔包啊食，唔知食咩啊，食包㗎啦，源自香港啊佢寫㗎嚇，招牌鹽烤蛋撻5蚊一隻，仲有北海道雪糕，勁喎，好多人喎，啊又有奶茶啦、檸檬茶啦咁㗎噃，菠蘿冰都有16蚊。而家咧已經係6點14分15分㗎啦，咁咧收工時間咧嚟市場睇下有冇平嘢執啦。咁啊，我哋都係想買翻啲水果嘅，咁啊蔬菜、水果、肉類就冇乜所謂啦，睇情況。又好似冇往時咁熱鬧喎，應該收工時間好多人㗎，可能落咗幾日雨，咁啊係朝頭早多人啲。我哋上次朝頭早嚟幾恐怖啊！條路人又多，車又多，過馬路。應該農曆新年之後曾經試過一次係咁夜嚟到龍津路市場嘅，因為而家天氣開始熱咧，我哋都會夜啲嚟市場嘅咯。因為如果比做往時嘅話咧，冬天咧，而家冇計1個鐘頭之前個天已經黑咧就睇得唔真，嗰啲肉咁啊揀得唔靚。而家就冇所謂，真係冇想象中咁多人喎。係攞幾係嘛？6點咁啊係，仲唔買餸都太遲啦。咁係我哋好少會咁晏嚟到龍津路市場嘅，啊都係朝頭早好恐怖啊！咁我哋可以入去鴻福市場嗰度慢慢睇慢慢揀。不過咧就好多都係賣揀完揀剩啦。落咗幾日雨咧，咁啊菜價會唔會上升咧？都有可能啊！今朝早去西華路市場嘅時候話仲有雞賣添啊！清遠雞88蚊一隻。今朝我哋西華路市場嘅時候冇慢慢睇菜價啦。咁啊青瓜咧都係2蚊半，唔貴啊，可以。或者呢啲水產呢啲啊價格都好似幾合理喎。爽市55蚊一斤。上一次我哋喺呢度入去市場嘅時候咧，根本入唔到，真係冇乜人啊，好行好多。2蚊半脆芥蘭，收市就不揀了啲菜。啊，就要全部攞晒平啲咁咯，好似呢啲咁，阿老細已經賣晒啦，咁啊最尾2棵賣埋佢收工，幾開心。檔都係啦，收晒檔嘅喎。咁上次咧，我哋咪有一次嚟到話，啲肉價貴咗好多嘅，咁啊有可能咧係一個原因咧，就係因為收市啊，咁收市啊賣貴啲咁啊真係得意。呢度仲有4蚊半嘅通菜，合理啊，唔會話因為落咗幾日雨，菜價貴喎。不過再遲啲就難講啦。冬瓜1蚊8。冬瓜定可以啊。冬瓜定。食冬瓜就要買冬瓜定。幾錢啊？6蚊8。3斤8，哇咁大嚿㗎。係啊。你可以切兩餐得又好薄，又好難，咁鬼大嚿。嗱，老細。6蚊8，到鴻福市場呢度都多人翻啲啊！但係你話同朝頭早比，咁啊梗係爭好遠啦！朝頭早根本行都行唔得入去。個老細嚟呢度仲要收埋工啊，淨係得翻呢個最忙嘅老闆就賣通菜3蚊8、3蚊半，仲有番石榴2蚊。微信收款2.7元。勁啊！老細仲幫你批埋皮添，嗰啲蘿蔔1蚊1斤。就啦，嚟到而家呢段時間真係好行好多，完全唔似朝頭早咁樣樣。不過咧，因為始終呢幾日落雨啊，地下咧都係濕得幾犀利嘅。咁啊，如果各位翻到嚟咧，真係想揾間市場行下嘅話咧，你唔怕污糟，其實呢度梗係好啦。但係如果怕污糟嘅西華路市場，今朝我哋3個人去嘅時候咧，都 OK 嘅，行得到。但係有位觀眾咧就問我，佢話啊，點解嗰啲車可以行得到入嚟？唔係觀眾，有位朋友啊，同我哋一齊入去嗰個咧，有位朋友阿 Raymond 啊，佢話點解啲車入得到嚟嘅？嗰條路咧，我話其實係嗰啲小販唔應該喺度，而唔係啲車唔入得嚟。
不過我哋喺度行咗一圈啊嚇，真係好多嘢都賣晒㗎。咁啊，淨係買咗嚿冬瓜啫，咁啊買水果咯，係啊。肉嗰啲就應該都冇乜啦，可能落雨咧，啲老細都冇乜點攞貨。同埋咧可能有都係啲本地嘅菜又或者賣剩嗰啲咧，因為始終水浸咧清遠嗰度啊，咁啊可能啲貨運唔到嚟都唔出奇嘅。幾條嘅絲瓜，但係又幾肥喎，2蚊半。可以啊，2條絲瓜4蚊，而家價錢仲未飆升啊！過幾日唔知道。2斤5蚊2斤，應該係寧夏菜心，1斤就賣3蚊。都係咪你嘅？咁你攞埋啊！今日熟啊，真係。哇！嗰啲生菜都好殘下喎。嗱，朝頭早啊少啲嘅呢個區域，呢個區域係唔擺得嘅，但係而家收工時間就冇所謂啊，城管哥哥都收晒工啊。咁同埋咧，上次我哋喺呢個位置咧買咗嗰啲聖子，好食，真好食，但買晒啦，冇錯。但係咧，老細話唔使洗嘅，其實就唔係嘅，都要洗，少沙少量沙。朝頭早呢個海鮮檔都收埋工啦。哦，好生意啊！芒果又未賣晒嘅，但係買咗咁多唔好食芒果啦，食咗幾日㗎啦，好食歸好食嘅，但係真好食咯。橙啦，係橙啦，2蚊。收市平賣啊！老樹橙。係啊，2蚊就買啦。衞生款9點3元。我哋冇買嗰啲金咧，嗰個即刻變啊，改價錢啊，再平到1蚊半咋，真係犀利，1蚊半啊！嗰啲金又買芒果啦，都係忍唔住啊，又買芒果啦！一年之中啊，靚啊啲3蚊半豬腰芒，細細隻，咦甜到啊！幾乎我哋每一次去到市場都會買芒果啊，近期真好食。不過就濕熱啦嚇，身體仲未有反應。好睇就好食啊，真係㗎。其實都唔係食好多，我哋3個人㗎嘛。一陣就食完啦，係啊！呢幾檔老細咧，一到收市時間咧，隨時都會降價咁啊，所以我哋點解話嚟執平嘢就咁解？只要好唔好你可以買啫嘛，係咪先？突然間又平5毫子咁啊1斤，又買咗3蚊8，正啊！真係好多芒果賣，一多咧價錢就唔會太貴。呂宋芒4蚊，繼續仲賣緊枇杷，咁啊貴啲啊13蚊，但係好食嘅都。夜晚係咁樣嘅喎，係啊，收晒檔賣花賣牛雜呢一檔，收咗檔就係咁樣嘅啦。啲固定鋪就唔會話就係搬晒薑走嘅。真係想執平嘅咧，呢個鐘數都可以。肉類其實就最好唔好咯，但係其實蔬菜冇乜所謂嘅。你會揀噶嘛嚇？你唔會話見到橙掹掹，雖然係平都要噶嘛。同埋自己有冇需要先買咯。好似橙咁再平啲，我哋都唔係橙係金嚇，金1蚊半嗰啲，夜晚嘅龍津路就是這樣啦，我哋都好耐未試過咁夜嚟到，農曆新年之後試過一次啦。真係冇朝頭早咁熱鬧，朝頭早熱鬧好多。但係咧，千祈唔好以為而家好夜喎，6點半啫。係啊，好多人咧一早就收晒工㗎，因為放咗2日假都出唔到門口嗰種咧。今日終於唔落雨啦。
收市時間啊，好多老細咧喺度搞衞生啊。呢啲啊咁樣啊，同埋咧呢檔咧長期都會有特價嘅，特價豉油雞啊、手撕雞啊嗰啲咁樣咯。嗱，老細啊，豉油雞平時20啊，特價都而家17，最後一份。同埋呢條路啊幾少，好難得見到咁少人。市場人少嘅餐廳就開始多人啦。嗱，我哋之前咧嚟嘉華食過咧嗰次咧，我哋自己成日喺度講話，係咪自己唔好彩啊？因為疫情啊，呢個人係咩原因咧？即係出品當日覺得真係比想象中差。嗱，今日大家睇見啦，係咪6點半啦，冇乜人嘅，咁就知道其實可能呢間嘅出品冇咁好啦。朝頭早嚟就熱鬧，到而家夜晚黑咧就真係嚟買嘢嗰啲執平嘢嗰啲咧。條路真係冇咁，因為佢啲上面啲樹木夠多啊，咁啊所以咧其實會遮住條路嘅。同埋今年即係啲氣候比較反常，咁所以咧啲雨水又特別奇怪啊，一係唔落啊，一係落到鬼咁多啊咁樣樣咧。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嗰個商場啦，就係呢度。咁到夜晚黑就應該會好熱鬧。先頭我哋經過都已經見到咁多人，依家應該會更多咯。好，攞住，1蚊係個半咧，包就買隻。我仲打算去買香蕉添，走埋去人哋嗰度，我仔以為唔見咗佢。買香蕉啊？唔買啦，好。龍津路到夜晚就相對變得平靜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對面近地鐵站啊，或者外邊啲餐廳咧就越嚟越熱鬧。咁啊，仲有呢度都有得賣㗎噃，呢個齋燒鵝啊，唔係成日見到嘅。今朝我哋去食過齋燒鵝，7蚊。哦，呢度都有賣嘅。三家嚟啦，嗰啲。係嘛？唔係嘛？食㗎，我哋嘅咁菜4個半。場啊冷清啦、安靜啦變得，但係呢度就熱鬧啦。呢個廣場啊，咁多人㗎，嗰啲餐廳，一夠鐘就去食飯㗎啦嘛。賣餸嘅老闆又要去食飯，呢啲餐廳又係有人嚟食飯，咁咪變咗熱鬧啦。每次經過都見到佢有新鋪頭開，呢個米粉唔知咩味道咧。再往前行咧就係龍津路市向北嘅銀記腸粉啦。台創店嗰度寫住始創店，1958。乜嘢其實我哋食過幾好食。係啊，見仁見智啊，係啊。咧已經聞到嗰啲榴蓮嘅香味，好香，真係流晒口水。咩？對面啊，佢呢個係連鎖式嗰啲賣榴蓮嘅鋪頭嚟嘅，而且咧都多人買貓山王榴蓮。而家正當就係食貓山王嘅好時候啦。仲有隻肥貓今日走咗出嚟添，放咗隻肥貓出嚟啦。係幾惡？哇！好靚。好惡噶喎。靚啊！係啊。如果講先頭嗰個餐廳冇乜人咧，呢度就多人啦。我哋嚟食過食雞專門店。咁如果翻到嚟廣州咧，想食雞又唔想話去嗰啲名聲好大嗰啲咧，個名好響嗰啲咧，呢個咧就真係唔錯。我哋食過2次，而且佢哋啲湯咧都幾好啊，但係咧就要早咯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有時好快就會沽清嘅。就係呢個食雞專門店。其實就係我哋之前去竹溪嗰度嗰個咧，芳村竹溪成日排隊好多人嗰個咧，同一個集團嘅。前面仲有點都得，又係飲茶嘅鋪頭咯。
呢個係天天燒味，1997年喎，龍津店有斬料有快餐，順德燒肉26蚊8一斤，正啊！蜜汁叉燒45，因為夏天已到啦，有人就會開冷氣咧就會出現呢種情況㗎啦。喺廣州咧唔同香港咧有一滴都唔得嘅，人哋會告你嘅嚇。咁但係咧喺廣州咧就其實都係大家靠自覺咯，靠互相提醒咯。咁啊呢度就兩地嘅差異啊。廣州食嘢就平啲嘅，地道風味多啲嘅，坐喺門口食嘅又有啦。呢個唔係餐廳嚇。又或者呢啲地鋪啊，好有人情味嘅。咁但係咧，相比之下咧，有好多嘢咧，確實真係冇咁規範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啦嚇。我喺條街度行過嘅時候咧，聽見有啲靚女講啦，食燒鵝就梗係要去道軒啦，咁樣佢就講呢間啦嚇。咁唔係淨係講呢間分店嘅。咁係我坐喺入一間茶店邊嘅時候咧，等緊老婆啊，聽到嗰啲靚女講嘅，即係嗰啲食家真正嘅食家就係咩咧？退咗休嗰啲阿姐，佢又未老到話行唔喐啊嗰種。今朝早啊，我哋坐喺嗰個食瀨粉嘅時候咧，不過冇錄影低啊，就係有另外一個叔叔，佢係講邊度好食咧，嗰啲就先至係真正嘅食家。至於喺個 mon 度見得到嗰啲咧，其實都唔夠佢哋叻嘅，因為佢哋咧又會知道邊度好嘢食啦，又會有互相交流啦，又會講下我哋喺邊度食，同埋佢哋會試，同埋佢哋試錯成本又低啦，因為佢本地人啊嘛，大把時間又唔使睇好算咁樣樣。飲茶啊，飲完呢間唔得咪下間咯。所以咧，其實好多好嘅題材咧，我會伸長耳仔去聽下嗰啲阿姨啊。大概60零歲嗰啲咧，又有精力嗰啲咧嗰啲去邊度食，去邊度欣賞美食咯。繼續行咧就係今朝早，即係上一集啦，我哋去到嘅益巷啊，即係賣齋燒鵝啊、齋扎蹄嗰個位置啦，就喺呢度行過去。我當然今日唔去啦，我哋就喺呢度轉翻過去陳家祠地鐵站坐地鐵走啦。咁仲有對面呢個城光會咧，先頭好講過啦，好熱鬧嘅。今集影片都到呢度要結束啦，不過我哋都係時候要翻屋企啦。咁啊，下集見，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嘅。下集見，地鐵站就喺後邊啫，好方便嘅。拜拜。